係咧，我又覺得呢樣嘢同阿卡文啱啱所講就係話，你如果你嘅意見同我意見唔一樣，咁我就玻璃心啦。即係呢樣嘢，我反而法國人佢哋係特別中意拗頸嘅。係啊，即係你講一，佢哋特別中意講二，因為我原本都覺得好 hurt 嘅，點解我講乜你都話唔同意，或者係點？後尾我發覺咧，原來唔係，我覺得佢哋可能係佢哋嘅文化或者係佢哋嘅 culture 係覺得你乜嘢都認同嘅人係蠢嘅。係，你乜嘢都認同，即係你冇你自己嘅諗法，冇你自己嘅觀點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反而係好經常地去表達唔同嘅意見，而唔會因為呢樣嘢去玻璃心咯。即係 social media 個影響真係好大。係，可能我哋老少少咧，即係堅強少少咧，叫所謂就冇咁容易玻璃心咯。我自己即係唔係好理，或者好似你咁碌完睇完就會覺得點解咁多人會有咁多反應嘅？咁喺瑞典有個差唔多嘅現象，又係玻璃心。但係嗰撮人咧就係啲年紀輕少少嘅新媽媽，即係可能佢哋30零歲啊，個 BB 啊可能係1、2歲啊。Hello， 各位同學，歡迎嚟到 Flo 女人同學會呢個生活學習嘅 podcast。我係香港嘅 Lilian。咁我啦，我係周遊，瑞典嘅周遊。我係法國巴黎嘅 Karen。我係波士頓嘅 Carmen。Hello，好耐冇見啦，大家。我要澄清，我哋冇出1個月，唔係我哋冇分手，冇分手。我哋感情好好啊。係啊。係啊，今日又翻嚟打牌啦。係喎，東南西北。你哋識唔識打牌㗎？其實雞糊，我淨係識雞糊。我識奉獻嘅，好雞嘅糊，識打奉獻，即係攞翻嚟交學費嘅。OK。我係以前細個係企阿媽背脊睇佢打牌學㗎咯。哦，哇！嗰啲台灣牌、越南牌唔識㗎咯喎，唔識。好煩嘅，佢哋嗰啲計翻好似好唔同。係，我好似學過一輪嘅，跟住咧唔記得咗，唔中意，後尾就冇打咯。我覺得要我長期坐喺個台度唔走咧，我覺得好閉翳啊！我自己覺得。咁咯。但係過時過節打開台噶嘛，係咪㗎？而家仲會㗎，即係以前食完飯之後就即係一家人咁就開台。我翻我婆嗰度就有啦，大嶼山啦，因為你地方大啊，呢邊執緊台嘅時候，嗰邊已經即刻開台啦，咁即先得㗎嘛，係嘛？係，即係好多人打咯，係喎。好多年冇打咯，已經嚟到呢度更加唔使諗啦。啲法國人怕嘈啊！我打牌一定俾人投訴。係喎，係。你一啪咁樣咧喺度打牌已經俾人投訴啦。一定要係即係用晒力咁樣去吶喊㗎嘛！打牌嘅時候係嘛？係，所以我已經好多年冇打啦，已經。我都冇。呢邊好笑，呢邊除咗即係華裔人士中意打牌咧，啲猶太人都中意學打牌嘅。打咩牌啊？咁得意嘅？打我哋打啲牌咯，但係所以佢哋呢邊會有啲英文打牌班㗎嘛。係啊，即係我其實唔係好未見過，但係我知道猶太人係會打牌嘅。Thousands 係啊，唔知啊。撈啊，係真係咁樣講。嗰時啲鬼佬朋友打香港牌都係咁樣講 bamboo 咁樣咯。係啊。咁對好難叫咩？嘅對糊叫咩？咁我唔知喎，贏嘅時候我未同講啊打牌。Eat porridge。講開打牌，我醒起我喺呢個城嗰度咧，有一個唔知係瑞典人開嘅，我見過喺 Facebook 佢哋有個 group 咧就係真係打牌喎。哦，佢哋會約埋一齊咁樣學中意打牌，唔知個源頭係咪即係有香港人或有中國人咯？我曾經見過醒起，咁幾得意覺得。係喎，等我發掘下。即係點啊？4個都係瑞典人啊？即係冇。佢有一個 group，然之後有少量嘅 member，然之後就間唔中會聚埋一齊去打開台嘅。好認真咁樣去學同埋去鍛鍊嘅。鍛鍊。驚老人痴呆症係嘛？因為大家都聽講有個 activity 喺東方嗰度咧，一做咧就冇咗老人痴呆症噶啦，咁樣。係啊，爭相走去學。
老人痴呆症呢樣嘢，可能真係我哋亞洲人中意，真係好似而家咁吹水啊！即係吹水嗰陣時要用腦噶嘛，點都係咪？咁佢哋同埋你最咪打牌本身都要記嘢噶嘛，即係你記係啊，咩牌，係人哋咩牌，打咗咩牌，係啊，咁你要不斷用腦噶嘛。鍛鍊腦力㗎啊，好緊要。係你係嘛？即係係對住個貓，你即係梗係輪到你啦，係嘛？係啊，都幾好喎！打牌用呢樣嘢去宣傳我哋嘅文化。係啊，冇老人之外，反老人之外，打牌。係交俾你哋。好，話時話，今日我哋 topic 係咩啊？我哋傾咩啊？我哋 topic 我想講好耐㗎啦，我就想講玻璃心啊，即係自己有時會有玻璃心啦，係咪？係自己玻璃心都唔少啦，人哋嘅玻璃心我仲驚，好驚！而家真係好就忌，好小心。係咪有啲咩經歷啊？最近所以令到你想講呢一樣嘢？呢幾年香港啲紛爭啦，跟住嗰啲唔同陣營嘅對壘啦，咁係其實啲人就出咗就講話，啲藍絲係玻璃心好強，因為好容易任何嘢一講國家或者講外國，即係有呢個理呢個咩即係有呢個上之分啦。嚇，咁就啲玻璃心就湧出嚟咁，咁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唔係淨係啲藍絲嘅，其實即係而家其實冇咩人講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個個人都有玻璃心咯，我覺得，咁我開始就覺得咦都係一個現象嚟喎，不如我哋今日探討下究竟喺另外你哋嘅國家有冇玻璃心咯，係咁。做一個新聞透視，係我可以講下美國咧，我哋就唔叫玻璃心，我哋就叫 snowflake，係，但係其實係同一樣嘢嘅基本上。咁我就即係頭先阿 Lilian咁講，呢啲香港幾年前開始呢啲紛爭，我就觀察到覺得美國咧近年又係一樣咯，即係越兩極化咧就越多玻璃心。係就唔係淨係單方面嘅，我覺得兩邊都有玻璃心，即係總之你唔同意咧，我就覺得你傷害緊我啦。唔同意就傷害緊你。係啊，所以就玻璃心啦。咁得意喎！法國呢邊其實我又覺得佢哋冇特別去講玻璃心呢一個 concept 嘅，但係我覺得法國人佢哋有一樣嘢就係佢哋對於尊重啊，對於尤其是禮貌咧係好注重。即係如果你可能你入到間鋪頭，你冇同佢講 bonjour，其實只係可能係習慣方面啫。即係平時我去喺香港鋪頭去行街，我都唔會一入去就講你好啊 hello 啊，咁唔會噶嘛。即係我係木住塊面咁入去，即係我係冇表情咁入去，係正常噶嘛。咁但係嚟到法國咧，如果我入到間鋪頭，我唔同啲店員打招呼，唔同佢講 bonjour 咧，佢就會覺得我唔尊重佢啦。都正常啊，香港即係你行街都係咁噶啦，係嘛？係啊，其實唔係黑面，因為冇表情啫嘛。係因為我唔想標嗰個 expectation，即係唔希望啲店員有個期待，我唔想佢覺得坐定粒六，我唔想佢失望，所以有時就等我悄悄的來，同埋於是等我悄悄的去咁樣。呢個咪就係文化差異咯，即係我通常喺香港入啲鋪頭，我都係冇表情，咁其實可能就係我真係未必入去買嘢，又或者係我唔想煩到佢，因為我知道自己要乜。係啦，咁我入到去即刻攞，然後俾錢咪得咯咁樣。但係喺法國呢邊就唔得嘅，你一定要好有禮貌，你一定要表示禮貌去同佢打招呼。咁如果咁佢就我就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有陣時有啲人可能啱啱新相識或者係點樣，或者係你去到個 party，如果佢唔係即時同你打招呼，唔代表佢唔尊重你嘅。咁可能佢太忙於同其他人 social，跟住可能你坐啱啱你喺個角落，咁佢又可能睇唔到定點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我只係漏咗一句 bonjour， 漏咗一句你好，你就咁玻璃心，就即刻封鎖自己啦，即刻就好似覺得人哋唔尊重你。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我最初嚟到我都有啲即係要調教自己心態咯。對於玻璃心，你講埋。都奇怪喎，因為其實法國人唔係出名。喺佢好有禮貌嗰個角度噶嘛，啲人唔係喎，我係調轉嘅諗法喎，我係覺得佢哋好注重禮儀同禮貌喎，即係第一就係譬如我頭先講 bonjour 呢樣嘢啦，第二就係佢哋嘅語言咧好多敬語㗎，即係又要分你同一個唔識嘅人要講咩師傅咧嗰啲咧，即係佢哋語言上係好多要用好多
字去形容，而且係好有禮貌地去講嘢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有陣時講少咗一兩隻字，咁可能佢哋會覺得，咦，點解你咁冇禮貌嘅？你咁講嘢，所以我覺得佢哋好注重禮儀同禮貌嘅。但係咧，我又覺得呢樣嘢同阿卡文啱啱所講就係話，你如果你嘅意見同我意見唔一樣，咁我就玻璃心啦，咁就唔即係呢樣嘢，我反而發覺法國人佢哋係特別中意拗頸嘅。係啊，即係你講一句，佢哋特別中意講二，因為我原本都覺得好 hurt 嘅，點解我講乜你都話唔同意，或者係點？後尾我發覺咧，原來唔係，我覺得佢哋可能係佢哋嘅文化，或者係佢哋嘅 culture 係覺得你乜嘢都認同嘅人係蠢嘅。係，你乜嘢都認同，即係你冇你自己嘅諗法，冇你自己嘅觀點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反而係好經常地去表達唔同嘅意見，而唔會因為呢樣嘢去玻璃心咯。但係我反而我對於玻璃心呢樣嘢咧，我覺得近呢幾年咧，我自己都有一啲體會嘅，我都覺得啲人玻璃心咗。我唔知係咪真係啲人玻璃心咗，定係而家我哋更加多嘅機會去見到人嘅玻璃心嘅 moment。可能而家好多人咧，我唔知點解㗎，即係唔係淨係香港，我覺得好多其他國家都係㗎，即係會好經常喺日常生活裡面，你見到突然間就有人攞起手機喺度拍啦，即係可能係發生咗少少事，跟住就擺上網啦。跟住啲人就開始又有罵戰啊，又好多評論啊，但係可能只係你見到成件事嘅一個小部分，某一個角度。所以我覺得可能因為睇得呢啲嘢多咧，即係我成日都喺度睇手機㗎嘛，咁啊碌下，我都真係覺得啲人咁小事就要唔開心，係啦，咁小事就得罪咗你，咁小事你就要發脾氣咁樣。即係我反而係我自己嘅體會後覺得呢樣嘢好似多咗好多，見多咗好多，所以我覺得係咪啲人而家玻璃心咗咧？係，同埋 social media 係嘛？即係 social media 個影響真係好大。係，可能我哋老少少咧，即係堅強少少咧，叫所謂就冇咁容易玻璃心咯。我自己即係唔係好理，或者好似你咁碌完睇完就會覺得點解咁多人會有咁多反應嘅？咁喺瑞典有個差唔多嘅現象，又係玻璃心。但係嗰撮人咧就係啲年紀輕少少嘅新媽媽，即係可能佢哋30零歲啊，個 BB 啊可能係1、2歲啊，但係因為佢哋要喺屋企湊啊嘛，因為呢度冇家傭啊，或者冇屋企人幫啊嘛，多數嗰啲湊 BB 都係自己嚟嘅，咁佢哋都好樂意。咁但係咧，即係亦都代表就要可能停工1年啦，因為餵人奶啊各樣你就要咁長時期。咁你每一日一個32歲。俾一個好典型嘅例子，一個32歲嘅媽媽每日唔係每日喎，1年365日都做住同一樣嘢，其實係好悶嘅。其實咁佢咧就要起咗身之後咧，就要帶住個 BB， 可能要送佢上去幼稚園，或者未到年紀嘅時候咧，就要考慮下嗰一日做啲乜。咁但係我見到有個現象咧，就係我試過咧就係7點零鐘就喺城裡面嘅咖啡室嗰度坐啦，居然有每一次都係。居然會有一群媽媽，可能係3、4個咧，都係着到好靚。即係如果佢唔推住 BB 車，佢係等於一個正常嘅翻工或者翻緊大學嘅女仔咁，化晒妝係好靚嘅，即係精神奕奕嘅仲係。但係個個都推住一個 BB 車嘅喎，個 BB 可能係未識行嘅，10個月啦，仲推錯樹。咁我就覺得哇，佢哋都 make 咗好多 effort， 呢個係我第一個反應。make 咗好多 effort，因為神咁早起身，裝完個 BB 之後，仲要自己裝身，然之後咧就出去搭車，天時地凍唔易噶嘛。然之後就約朋友去一個好時尚嘅一個咖啡室嗰度，spend 可能係1、2個鐘頭咁樣啦。咁呢個係好普遍嘅現象喺瑞典嘅社會。咁但係其實咧，佢哋就有比較嘅。原來咧，我睇過一啲報道咧，就話佢哋即係因為即係佢個年紀係30零歲嘛，就會覺得，咦，你靚啲，你個 BB 着嗰個係名牌鞋，即係會攞好多嘢呢啲比較，咁好容易玻璃心。佢嘅玻璃心咧就會搞到佢哋精神啊有問題啊，玩唔開心啊，咁呢啲就有病啊。咁然之後就有一啲報道就話呢一脱嘅媽媽就好大壓力，好大社會壓力。帶個 BB 去公園，甚至帶佢翻學都好大壓力，因為見到隔離個同學仔着啲衫靚啲。呢一樣嘢係好新嘅，瑞典人係唔係好中意即係比較呢啲嘢嘅？係啊係啊，但係好明顯而家唔係啦，因為
可能係 social media 嘅比較咯，即係嗯佢哋就好玻璃心，就好要做得好啲。我如果咪就好自責，即係我唔係一個好媽媽，我冇買一啲好啲嘅雨衣俾我個仔啊，會有呢啲咁嘅心態，好辛苦咯咁。咁變咗佢哋就 end up 變咗有啲 depression 嘅比例多咗啊，即係佢哋會咗求醫啊，所以先有呢啲咁樣嘅報道，有呢啲咁樣嘅關注咯。開始覺得真係咁樣落去唔係幾好。其實都幾諷刺嘅，因為其實呢邊咧都好多呢啲所謂媽媽 group 啦，咁係即係大家約出嚟定期會出嚟吹下水啊，一齊湊住個 BB。咁但係通常呢啲會係可能去下公園，唔係話去 coffee shop 咁樣嘅。咁同埋即係呢啲咁嘅 group 最初嗰個原意都係即係大家算係 support group 咁啦，因為大家都係新手媽媽，大家喺屋企又好悶，咁所以就有呢啲媽媽 group，大家出嚟傾下偈啊，交流下心得啊，湊仔心得咁樣。咁但係如果要搞到咁樣，即係大家係比較，真係唔係幾好喎。係啊係啊，可能佢哋即係未做媽媽之前，即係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社會壓力㗎，因為佢哋係新一代啊嘛，即係20零30歲嘅時候，即係返工啊，或者初加入社會嘅時候，都好多面對好唔同嘅體驗咯。咁跟住根本就可能自己都未揾到自己點樣去面對嘅時候，就已經要做埋媽媽啦咁。都幾辛苦咯，見到佢哋。咁亦都有好多資源，好多相關嘅資源，佢哋可以自己睇點樣幫自己嘅。咁但係瑞典嘅社會就係真係好 individualist， 好個人主義啊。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喺亞洲人咁樣，如果你做咗新手媽媽，可能你全家嘅女人都會嚟煲薑俾你啊，一日到黑咁樣幫你啊。嗰個真係一個 support，亦都係一個壓力。但係喺西方呢邊社會，瑞典呢邊嘅壓力就好似冇乜人可以幫咁樣咯。我唔知佢哋點樣用咩方法去即係將個心打開講出嚟咯。周遊你當年都係咁㗎？唔係。哦，我就係睇到嘅分別就係，我都有同我啲朋友一齊出嚟，但係因為就係即係唔會咁樣比較，就真係好似頭先阿 Carmen 咁講，就真係你去邊度買啲咩平嘢啊，或者你點樣佢夜晚唔瞓有啲咩 tips 啊，咁就多呢啲真心啲嘅交流。可能我自己無聊啦，即係我識得嗰個圍內嗰啲媽媽都係唔會注重打扮咁多咯。但係呢個都係社會現象嚟嘅。譬如我20年前做新手媽媽嘅時候，同而家啲新手媽媽，所以我見到7點半你點解可以成身咁靚推住 BB 去飲咖啡？呢樣嘢我淨係覺得匪夷所思嘅。係唔好意思，我 update 翻頭先。我意思係話，即係你都做過喺異鄉，自己一個湊小朋友嗰個經歷。咁但係而家你啱啱講嘅例子就係而家啲新一代嘅新手媽媽就反而呢樣嘢就會咁玻璃心，或者係佢哋嗰個承受嘅壓力咁唔同。我覺得係即係 social media 嗰個興起得即係太容易將你嘅個人情緒即係擺咗出嚟，你就以為即係可能你想抒發就得到幫助或者有共鳴又好，但係可能換嚟嘅其實係好多人有其他好奇怪 comment 咁樣。其實呢個又令我諗起咧，我哋阿 Lilian 同我之前有一集講到美國有個現象叫做 thread wife。傳統家庭主婦，咁呢啲所謂網上嘅thread wife influencer 咧，擺出嚟嗰個姿態就係，我留喺屋企照顧小朋友，打理家頭細務，但係就着到好靚，化晒妝，焗個蛋糕係可以靚到去賣嗰種咧。係啊，即係所有嘢你睇到嘅就係完美嘅，即係冇但係佢就係一個家庭主婦。咁所以即係我都講過，即係。呢個現象嗰個帶起個社會問題，唔係話多咗女人留喺屋企湊仔，而係留喺屋企湊仔嗰啲媽媽個壓力係好大咯。因為你個 thread wife 都係又靚又叻又識呢樣，即係乜都識嘅。咁但係你然後自己睇下我喺屋企7點鐘起身都搞唔掂，咁就會覺得自己好渣咯。係啦，覺得自己好不足，覺得自己即係點做人阿媽呢個心態，其實係對一路之後嘅路好大影響噶嘛。呢一樣嘢好似冇乜討論話，我唔知啦，唔知會唔會真係有實質嘅啟發或者令到佢哋舒服啲咯。
都好慘喎。我覺得玻璃心呢樣嘢咧，即係佢哋新一代，因為佢哋嘅成長環境同我哋唔一樣嘛。咁呢個係一個因素啦。另一個因素就係因為我哋始終我哋年紀大啲啊。即係我自己都感覺到就係你相比20年前嘅自己，咁而家嘅我比起當年，哇！我真係而家可能越嚟越偏向鋼鐵心啦咁樣。係啊，即係以前好容易就玻璃心，而家就慢慢我慢慢 reform， 我而家 reform 成鋼鐵心咁，但係點樣可以令自己唔好太鋼鐵啫咁樣？即係我覺得嗰個人嘅閲歷都係會有影響。係啊，大咗即係個面皮會厚啲噶嘛，即係唔怕人話噶嘛，即係咪係咯，冇咁玻璃心咯。你個人大咗，即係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幫到？即係而家，譬如如果我哋身邊有人有朋友，或者係我哋嘅下一代，或者我哋見到有啲即係年輕啲嘅，我哋見到啲新手媽媽，譬如我識到個新手媽媽，我見到佢而家真係處於一個好混亂，覺得好自我懷疑，好容易玻璃心嘅狀態，我哋可以點樣幫佢哋咧？或者唔好話幫佢哋啦，可能我自己每個人都有玻璃心嘅一面嘅，即係睇你邊一面或者係咩 moment 嘅啫。咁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大家咧？我可以想象到，如果係我咧，我就第一件事就一定要將個媽媽擺咗去最重要嗰個位置先，即係要即係認同佢付出咗咁多嘢，即係讚佢，讚佢先，即係令到佢舒服。哇！你好靚，你個仔仔好可愛，即係講一啲好真嘅嘢，首先令佢即係開懷咗先。等佢知道自己7點鐘起身裝身係值得嘅，係有人睇到嘅。其實佢係想有人聽到同埋有人睇到咯。嗰個最底線係，我覺得。同埋我覺得另一樣嘢就係要佢哋知道其實做得唔好係正常嘅。即係因為依家睇到嗰啲例子就係個個都係完美嘅家庭主婦啊嘛。咁但係其實呢啲就係假象咯，即係你要令到大家明白，其實你間唔時唔記得餵奶係好正常嘅，或者你因為太忙屋企啲衫洗唔切，或者啲碗碟洗唔切，即係間唔時係咁係正常嘅，即係你一個人一腳踢係咁噶啦，即係可能係咯，唔知會唔會有一啲 social media 或者啲 account 有冇啲 influencer 係做緊呢樣嘢，即係反轉件事，將個真實擺出嚟咧？其實真係有啊，近年咧，過去1年開始多咗一啲 anti-thread wife 啊，或者係 former thread wife、ex thread wife，即係以前係 thread wife，但係依家就走出嚟話，其實即係即係講翻真實經歷係，即係呢啲都係假象啊，即係各樣。依家係有噶。即係呢啲反 thread wife 嘅意思，唔係話我要話俾大家知要做女強人，即係唔係嗰種，即係而係話俾大家知呢啲 thread wife influencer 呢啲 KOL 走出嚟投射呢啲全部都係假象，唔係真實嘅，現實生活中係冇可能嘅。係咁好啲，係咪？係，但係唔知佢哋有咩回響咧？即係真係嗰啲新手媽媽會唔會真係 follow 呢啲會覺得舒服啲咧？其實咧，我而家都仲我仲consider自己新手媽媽㗎，我仔幾歲啫嘛。即係頭先你哋講嗰啲情況咧，我覺得，其實我咪就係咁咯。之前即係但唔係 exactly 即係話咩攞啲咩比較咧，就係啊，我成日覺得自己好攰啊，樣樣嘢都做唔好啊，定點咁我都有嘗試去揾啲 support group，揾啲媽媽識下啲人咁樣知道下呢度法國啲學校點樣咧，制度係點㗎？你睇下佢哋要點湊仔啊，定點咁當然啦，我冇，因為我始終年紀大，我冇去到嗰個 level 就係我要做一個完美嘅媽咪咁樣，即係我一早已經睇化咗，同埋我根本做唔到。所以其實我去頭先阿 Carmen 講嗰啲 social media 嗰啲 account 咧，即係我見到其實而家咧，當然你成為一個完美媽咪、thread wife、完美女人呢個形象咁樣，即係當然有好多呢啲片啦，但係亦都有好多片就其實而家都好多嗰啲 blogger 或者係啲即係新進嘅人咧，佢哋自己係拍嗰啲嘢係佢哋標榜係真實，即係我係拍我一個，譬如我好中意睇嗰啲海外媽咪喺譬如佢喺美國，佢喺邊度湊仔嗰啲日常片嘅，即係佢哋接仔啊，或者係送仔翻學當中發生咗咩事啊，咁跟住佢煮飯啊，定點啊，咁跟住今日個仔病咗啊，咁即係一個
佢日常生活嘅嘢，其實唔係話我要表現我廚藝或者可能佢只係記錄佢嘅生活。我好中意睇呢啲㗎，係我好中意睇啲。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幾療愈咯。同埋第二樣，我覺得我可能即係我自己本身個人，我都唔係嗰啲追求完美嘅人。咁所以我可能因為咁樣，我覺得我可能呢方面我就冇咁俾呢啲嘢影響。但係照顧小朋友頭嗰幾年真係好辛苦，到而家都係好辛苦。你每一個階段都有唔同嘅辛苦。咁但係頭嗰幾年真係可能身體上個勞累啦，荷爾蒙上嘅變動啦，跟住身份嘅轉變啦。所以所有嘢加埋一齊咧，係啊，真係癲㗎！即係加埋，如果有個豬隊友，你更癲。咁跟住豬隊友即係你老公係嘛？即係豬隊友有唔同嘅人，可能有唔同嘅豬隊友啦。咁所以我覺得咧，我而家睇化咗一樣嘢，就覺得咧，即係除咗自己唔好咁對自己要求咁高之外，就係要有一個 support system 咯。即係我呢幾年，我係覺得我同屋企人嗰個關係係 close 咗嘅。法國嘅屋企人定係你講埋香港嘅屋企人？香港娘家嘅。娘家嘅。係啦，因為始終我而家人係我而家一個人喺呢邊啊嘛。咁呢邊嘅所有嘢，其實我都係要適應，同埋有好多嘢始終我唔知你哋係咪嘅咧，始終都係同自己屋企人講同娘家講係容易好多噶嘛，係正常噶嘛，係有焦慮我有但係我覺得我呢幾年我嘅變化就係我多咗同屋企人講心裏面嘅説話。好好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樣嘢我係幫到我去度過嗰段前幾年嘅黑暗時期咯。真係好黑暗啊，醜仔。係啊，出咗隧道啦，而家見光嘅。我未啊，不過我唔追求完美。但係屋企人其實都好難搞，屋企人嘅關係咧，即係我哋冇得揀噶嘛，一出世就係真係要對住嗰幾個人一世啊嘛。咁中間嗰啲玻璃心咧，其實係好難去處理嘅，因為大家都係人嚟噶嘛。你仲要加個角色係我係你老豆啊，你係最大啊，我係拉女啊，諸如此類呢啲咧，即係好複雜嘅，其實可以不過我又覺得其實有時又唔使咁諗得咁完美，或者飲到咁高層次嘅，即係可能你覺得你需要嘅時候，其實我有陣時我同我屋企人講心底話，其實都唔係話佢哋俾啲咩解決方法我，或者係即刻幫到我，即刻匯10萬蚊過嚟，咁唔係。咁我都係想，有 Euro 10萬 Euro， 哇，咩貨幣我都接受嘅。唔係，但係我意思係，我都係想有陣時有啲嘢，譬如有啲嘢你想講出嚟有人去聽，咁有陣時係屋企人，有陣時係啲我有陣時都同我啲即係自己嗰啲閨蜜啦，即係自己啲朋友好 close 嘅朋友，係我真係覺得即係人離真係相戰啊，所以咧，所以好多苦水要吐嘅時候咧，咁我就去揾呢啲人咁樣咯，但係我又好擔心。我好擔心一樣嘢就係我點樣可以即係我都有玻璃心嘅時刻啦。玻璃心嘅時刻，我去揾朋友傾，但我又唔想變到佢哋有一個佢哋覺得有 burden， 即係我下下都係放負，我又覺得唔好意思㗎嘛，我都唔想嘅。所以我反而我嘅難處係就係我點樣可以令自己唔玻璃心嘅過程當中揾朋友幫，或者揾屋企人幫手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唔影響到佢哋咯？我覺得呢點好緊要，即係嗱，你那邊廂我同人傾訴嘅時候啦，我當閨蜜同埋閨蜜先啦嚇。我同人傾訴，我又驚即係拖累人哋啦，即係放負拖累人哋啦。但係那邊廂咧，我亦都那邊廂我自己有玻璃心嘅喎，因為我好驚我講，因為我已經係豁出嚟好赤裸咁將我啲問題講出嚟啊嘛。咁然後我好驚佢哋會話，冇嘢嘅，得啦，冇事啊。哇，咁我又覺得係咪我戇居我多餘啦？我成抽嘢真係唔應該講啦。即係我都要，即係嗰個玻璃心係，所以其實我有時都會諗，如果即係真係有朋友話俾我聽有問題嘅時候，咁我唔可以話冇事嘅咁。咁呢一句冇事嘅，咁我仲使乜繼續講落去咧？我好低能咁樣咯。呢個。如果朋友咁同我講，我就唔會再揾呢個人講噶啦。係啊，
因為咪一定其實係有事先會攞出嚟講噶嘛。係啊，第一句就話冇事嘅，冇事嘅，其實真係最逃避嘅方法咯。但係我哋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哋只係想有人聽，同埋為咗講出嚟嗰下嘅啫。我哋唔係 look for 任何嘅解決方法嘅可能。係啊，即係為咗講咗嘅啫。咁所以對方係只可以做聽嗰個就得啦，係咪咧？係啱嘅，但係我覺得我而家深化緊諗翻之前發生嗰啲環節啊，即係大概啲感受咯。我亦都覺得我講緊嗰個問題咧，我都篤中咗佢都有呢個問題。都好普遍㗎啦，講真，有邊個人我哋而家碰到嗰啲嘢係我先有嘅啫？我係世界最慘嗰個，你哋冇人感受到嘅，即係發生得喺我身上，即係唔多唔少都有，即係會中嘅地方咯。咁可能係佢哋都即係已經係去到要訓練自己變成個鋼鐵之心啦，即係已經係 self denial 否定晒即係自己碰到嗰啲問題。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覺得有好多呢啲 case 咁呢邊咧，即係頭先都講，因為依家政治環境關係咧，好多時候都啲人嘅諗法係好兩極化啦。咁其實呢個亦都唔係即淨係呢幾個月嘅事，已經係我諗過去8至10年咧都有呢個趨勢、呢個情況出現嘅。咁咧，所以我記得咧，大概係我諗上一次Donald Trump 做總統嘅時候開始，即係嗰段時間開始咧，就好多人會提出一樣嘢叫做 difficult conversation， 好難嘅對話，即係你點樣同一啲同你意見唔同嘅人傾偈咧？點樣交流意見咧？咁所以咧係喺嗰段時間開始咧，開始多人用咗有一啲句子就係咩咧？即係當一啲人講出一啲佢同你唔同意見，或者係講緊我有啲覺得好困難嘅處境嘅時候，如果有啲人咁樣同你講咧，你第一件事你就應該講，即係好多人就會用呢個幾個句子就係I hear you，I see you，I appreciate you，即係講咗呢幾句説話，意思就係我聽到你講乜嘢，我明白你講乜嘢，我 acknowledge 咗，即係承認咗你講咗你嘅感受先，我唔一定同意。但係我聽咗，亦都唔會話冇事嘅，你諗多咗，即係唔係咁嘅，即係嗰個出發點就係尊重每個人嗰個感受咯。咁所以如果做咗呢個大前提之後，你尊重對方嘅感受，咁之後就算冇解決方法，你起碼有個諒解咯，叫做。但係睇下你講係咪真心嘅啫，好多時你真係要去到講到出嚟就唔係真心，所以冇用咯，我覺得。係啊，因為你嗰啲 I hear you 轉頭就拔咁樣。但係我唔同意喎，我又有少少，因為嗱，你譬如 mantra，因為你頭先咁講過，令我諗起 mantra，即係佛教裏邊你都 mantra，mantra 其實嗰個最基本嘅原意就係你用嗰個聲去，佢有一個作用，令到你嘅心係放遠咗落嚟噶嘛。即係呢啲説話，其實背後可能嗰個最簡單個功能就係咁樣嘅啫，即係等講個人同聽個人都知道，我哋唔使咁講嘅。係，大家即係放柔軟少少，然之後嘅下一步就睇下大家嘅做法咯。但係第一步就係緊要嘅，係尤其是而家呢個大環境啊，新手媽媽好大壓力咁，乜都好啦，咁只可以向好嘅方面做咯。如果你頭先 Karen 問到點樣幫啲新手媽媽，即係要做翻啲好嘅善良嘅嘢，唔好再將呢啲已經即係豆腐嘅嘢，即係再化大咯，係咪？我好同意你啱啱你呢句好觸動到我。即係多啲做善良嘅嘢，或者係多啲講善良嘅説話。係，即係呢個係我哋每個人自身都可以去開始做善。我好係啊，好開心，咪同埋好入到我心。不過其實玻璃心呢樣咧，其實我有一樣嘢，我係覺得即係當然啦，我哋多啲做。我哋自己行善先啦，我哋自己有個善心，即係有個善意嘅出發點係最好啦。咁另一樣又覺得我哋自己心裏面嘅轉化都好重要嘅，即係我覺得人哋講唔同嘅意見，其實咧我最初呢樣嘢，我到而家我都仲係即係鍛鍊緊自己要轉變嘅心態。即係有啲人講唔同嘅意見，其實唔代表佢 attack 你噶嘛，唔係佢攻擊你，佢只不過每個人有佢唔同嘅意見。咁其實真係好難嘅，有陣時有啲人同你講咗句説話，你
如果你一唔小心你就會覺得，佢批評緊我。係，但係其實你點樣自己去轉化咧？因為其實如果你唔覺得佢係批評緊你，佢就 hurt 唔到你㗎啦嘛。即係你呢個世界冇人傷害到你，只有你自己傷害到自己。你俾佢傷害你。但係如果如果佢話佢呢句你聽出嚟，佢唔同嘅意見，你只要將佢變成其實佢唔係一個批評，其實佢係提緊唔同嘅意見俾你，可能係入緊錢落你袋咧，可能你聽咗佢講咗唔同嘅嘢，你係其實多咗唔同嘅視野，或者係有一啲新嘅機會會發展出嚟咧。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頭先講話我 acknowledge 你講嘅嘢，但係其實係我唔同意嘅。咁跟住佢再講另一個佢嘅觀點，我又覺得真係難㗎。我而家都仲係學緊，係點樣每一次啲人聽落好似係鬧緊我，我要將佢轉化，我就係其實佢唔係鬧緊我，佢俾緊另一個觀點我。Karen 講得好好，呢個咧我最近睇咗一篇關於leadership 嘅嘢咧，咁其中一樣係完全就係你講呢樣嘢，即係人哋批評或者講出一啲同你意見相反嘅事嘅時候咧，佢其實好多時候唔係批評緊你，而係即係你要企翻喺一個高啲嘅角度睇，佢可能係批評緊你作為即係唔係你啦，而係作為呢個職位做緊嘅事，即係唔係你，而係可能係你嘅處境。咁所以你有時候就要企遠啲、企高啲，睇翻嗰件事，唔好樣樣嘢咁入心，咁就會令自己好過少少咯。係，唔好 take 所有嘅嘢咁 personally 啊。係啊，就算係講緊你嗰個你嘅背後係好多因素造成嗰件事咁噶嘛。係。咁佢朝頭早落床嘅時候喺另外一邊行錯咗，係佢心情唔好啫嘛。即係其實所有呢啲咁樣好多而家好多嗰啲well-being 嗰啲 social media 都好多呢啲 tips 點樣教女人咧，尤其是我就睇好多啦，更年期點樣幫自己呢啲情緒管理啊，好過啲啊，好多呢啲 tips 啦。其實 apply 所有人咯，即係所有人都去咁樣，好似你頭先咁講，企高少少，退後一步，唞啖氣。頭先聽嗰啲嘢未必係針對我嘅，咁之後就會好過好多噶啦。係啊，同埋頭先周游講善良呢樣嘢咧，有一樣嘢我又係睇翻嚟嘅，我唔記得喺邊度睇翻嚟啦。有時候你同人喺度傾緊或者拗緊嘅時候咧，你要從一個善良嘅角度出發，而係同埋係唔係所有嘢都係啱同唔啱嘅，即係有啲時候係善良同唔善良，即係你作出個反應嘅時候。你唔使下下都係因為1+1係等於2，所以你就唔啱，我就啱，即係唔係下下都要咁樣嘅，而係你要諗下你作出嗰個反應嘅時候，係令整件事嗰個結果會好啲啊，定係壞啲？即係你可以善良嘅時候，其實就係永遠都應該選擇善良。係。不過我覺得如果就算講啲唔同意嘅嘢咧，其實我覺得個 timing 都好緊要。即係你一聽到唔同意嗰啲嘢，就唔好趕住撳掣咯。呢個我講俾你聽，OK？即係唔好趕住撳掣，你等佢唔好搶答，等佢盡量捱得幾耐得幾耐，你先至再講啦。對方都會好受啲，即係至少佢會覺得你都俾個effort 去聽我講嘢啊。咁即係你唔係冇聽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個鍛鍊嚟嘅。講真，所以啲人就話你如果嬲嘅時候，你就唔好 send 個 email 啦。即係譬如人哋 email 你講咗一啲嘢，你唔啱聽嘅，你通常你就如果你即時打翻個 email 咧，就通常都出事嘅。咁但係如果你沉澱一下，第二朝早先至回應，咁通常就會件事就淡化咗好多咯。係好多時你第二朝諗住即係睇翻 email， 算啦，唔使 send 啦，會有係咯，唔好講咩啦 ，WhatsApp 都係啦，即係你咁 instant 啦，即係好大鑊，即係有時你好激動啦，你撳完出去之後，你係咁喺度 edit 啦，都唔係辦法噶嘛。睇到你 delete 咗頭先嗰句咁，係啊，咁咯，搏人哋睇到。可能我哋喺香港大咧，即係習慣咗要反應快啊，呢啊，係啊，成啊，驚死，即係搶唔到答就係真係切晒底呢啲一樣嘢，好入我哋心。係啊。不過我覺得而家呢幾年香港嗰個玻璃心整體上咧，我
我覺得係香港人揾翻自己個 identity 咧，要揾翻個身份啊！我覺得呢個壓力好大啊！即係又講好多外資已經撤出咗香港啊，由我哋點樣同新加坡比較啊？跟住咧係即係對外啦，對內咧，我覺得呢個都好強嘅，就係將譬如廣東話或者本土就變成咗我哋嘅玻璃心。好多呢個 case 啊，即係啊點解我會聽到去到呢個地方全部都講國語嘅咁就突然間就淨得我嘅就係而家香港呢個玻璃心，我覺得我都有嘅，即係之前我啱開學咪話有兩三成嘅同學咧都係講國語嘅，真係有咁多㗎。咁但係我初度會覺得仲係咪香港即係仲係唔係我熟悉嘅地方嚟嘅咧？咁咧我有一次咧，我都忍唔住同我啲 friend 呻喎。咁我其實我介意㗎咁樣。咁我 friend 一嘢就扮落嚟啦。佢哋都黐㗎，即係咁講，你都黐線㗎。我話俾你聽，我個女啊，而家返學嗰啲同學啊，咩人都有嚇，咩淨係香港，佢都唔係講廣東話㗎。我個女即係佢返國際學校嗰啲咧，日本人又有，大陸人又有，美國人又有，澳洲人又有，咩一定要係香港人啫？即係會咁樣扮落嚟咯。咁我覺得算啦，都係即係我覺得呢啲即係咪淨係越嚟越少香港人或者冇晒自己嗰個本質咧？係可能係我覺得㗎咋咁。其實咧，你人哋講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好反映到美國依家個情況。即係依家咁多啲人又反 DEI 啊，又反呢樣反嗰樣咧，其實個源頭就係身份危機咯。即係呢邊就係講叫嗰個名係叫咩咧 ？Existential crisis。OK， 即係存在嘅危機。即係因為好多呢邊嘅白人啊，基本上就係依家講緊呢啲 white supremacist，即係呢啲超級反種族嘅人，就係有呢個極嚴重嘅身份危機咯。即係佢會覺得你行出街，以前一街都係白人噶嘛，咁但係依家你行出街乜人都有噶嘛，咁佢咪會覺得你哋依家呢度仲係咪美國啊？你哋依家全部都係啲有色人種侵佔搶晒我哋啲工啊，即係各樣嘢啦。咁好多原因啦。咁但係基本上我覺得個情況就係咁咯。係，呢樣你講嗰樣嘢，我深切感受，因為我身在法國啊嘛。我係同你嘅情況係調翻轉，係啲人見到我同我仔講廣東話，佢哋會藐嘴藐舌㗎。係啊，係啊，法國人係非常之注重係保護我哋喺自己文化。喺法國要講法文。無論咩人種都好，其實我喺巴黎已經好啲㗎啦，因為巴黎佢哋見慣見熟好多唔同種族嘅人，但係佢哋始終都係嘅，佢哋始終都係我哋第一語言或者主要語言，全部人都要 assume 你要識法文咁樣。咁我喺街度，我同我仔，我梗係講廣東話㗎啦。咁我真係見到有啲，尤其是嗰啲上咗年紀嗰啲姐佢哋就會即係行過，跟住佢哋又會喺度噏嘅喎，即係嗱，我雖然我法文仲係要俾你聽到嘅，係佢係講俾我聽，即係講點法文呢譬如我同我仔講呢樣嘢係點咧，譬如呢個狗係 dog 或者係狗咁樣，跟住佢話呢個法呢個狗嘅呢個動物嘅法文係 share 咁樣，即係嗰啲咯，定乜嗰啲咯，即係我係聽到佢係講嘢俾我聽，或者係有陣時因為我始終我都係法文好渣啊嘛，咁我有陣時去做啲嘢或者係出街咁樣，有陣時都會見到嗰啲法國人，尤其是係上咗年紀嘅法國人，我成日注重係上咗年紀嘅法國人，佢哋嗰啲盲塞啲嗰啲咧，佢哋可能始終又係嗰個危機意識咯，所以講而家呢個喺巴黎或者呢個法國好亂，咁多外國人嚟都做乜咁嗰啲咧，其實係一樣噶，調翻轉，即係但係我同你個處境係調翻轉咯。係啊，美國呢個我覺得個情況就更加嚴重咯，即係我成日都會聽到有啲美國人甚至去其他國家旅行會投訴點解冇英文，即係我都好常聽到，咁所以佢哋喺美國本土就會係好多呢啲投訴咯，即係都會有頭先 Karen 講嗰啲情況嘅，即係可能有個唔係土生土長嘅人喺美國呢邊可能講中文講西班牙文，咁佢哋聽到都會覺得好唔鋸嘅，都會有咯。
希望只係年紀大啲嗰陣啦，新嗰啲即係因為即係去旅行啊，或者即係識啲一班同學仔裏邊已經五湖四海嚟，即係唔會再有呢啲咁嘅包袱嘅，可能即係再多哦。咁佢哋佢哋會比較容易啲接受，同埋佢哋可能係中意外國文化。係尤其是嗰啲好多人都睇K-drama 啊嘛，係咯，跟住 K-pop 嗰啲，即係好似你識唱或者係你睇韓劇嘅話，你就好貼地啦，或者係好啱而家個 trend 啦，咁樣就好叻啦，咁樣即係你唔識就假啦。我個觀察啦，喺美國啦，普遍咁講啦，係年輕嗰一代係好少少，但係你再睇深入啲咧，係會有一個社會階層嘅分別嘅。即係好明顯，一啲如果係有讀大學嘅，因為你喺大學就會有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噶嘛，唔係淨係美國人嘛。即係呢幾日講得好熱門嘅話題就係國際學生嘅問題啦。咁喺美國嘅大學好大部分都會有起碼5%、10%，有啲甚至多啲嘅國際學生。咁變咗你如果有去讀大學讀書，你就會好大機會會接觸到唔同嘅人咯，來自唔同國家嘅人。但係如果你冇讀大學嘅話呢，你又唔係住喺一啲大城市嘅話呢，咁你接觸非本土人嘅機會就好低啦。咁你越接觸得少，嗰個歧視咪即係或者嗰個了解咪越淺咯，咁你咪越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咯。所以即係年輕人係好啲，但係即係亦都睇你喺即係咩地方生活咯。同埋佢哋而家有用 social media 啊嘛，我覺得即係年輕人佢哋 social media 已經係本能之一啦，所以佢哋就算佢係啦，佢唔出去，佢都可以見到世界外面其他國家發生嘅事，會好啲嘅。美國好大，美國好大啊，可以即係可能歐洲即係個規模細啲啦，國家密啲啦，即係啲嘢會流動得快啲，信息又即係意識形態嗰啲文化都係唔同咯。瑞典反而真係冇你頭先講咁分極啊，即係已經慣咗喺日常生活見到好多唔同嘅人，梗係有啦，我自己都試過，又係同 Karen 嘅經驗一樣，有啲連上咗年紀嘅老人家，多數都係女人，仲係真係渺渺地，然之後就直情係講一句說話俾我聽嘅。係啊，都有呢啲唔善意嘅，係啊。咁而後生嗰啲就反而係玩，即係試過，即係幾年之前話排華嗰陣時，即係就算喺倫敦都會啲中國嘅細路仔搭喺地鐵裏邊會有俾其他嗰啲聊，然後就扮講中文嗰啲音調。清倉卡拉苗咁樣呢啲聲，我都有試過，我依然有試過間唔中，咁但係我當係一笑置之，我就會通常就係啤翻嚟轉頭咧，咁佢就收聲噶啦。因為其實係細路仔唔識嘢啫，我覺得，或者佢只係佢覺得得意，我冇選擇，咁佢覺得得意啫，係啦喺度，係啦，咁但係大部分出街啊，或者隔離屋啊、返學啊，都會接觸到唔同嘅人，即係慣咗呢個語言文化唔同咯。咁可能嗰個容納就會好少少。呢個係北歐嘅情況。但係玻璃心呢一樣嘢，都會不斷咁樣有噶啦，即係唔會停噶。唔會㗎，係啊！你越望佢，佢咪越大咯。其實係啊，你只係希望自己轉念諗第二啲嘢，就等佢過咗就算㗎啦。我覺得點會冇咧？係啊。其實即係解決方法都係即係靠自己，你都改變唔到人哋㗎啦，係你改變自己點樣睇咯。同埋咧，其實玻璃心可能有好多嘢都係事實，即係你介意佢，因為佢係 part of 個事實。不過只係你用唔同嘅角度去睇啫，我覺得即係嗱，譬如我有玻璃心㗎，我早先，我諗我早半年啊，咁我喺街度就撞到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咁啊，應該喺個停車場度搭 lift 上嚟，咁個 lift 咧就應該有好多人嘅。佢一見到我，佢哇，你肥咗好多啊！咁我點會冇玻璃心咧？我梗係有玻璃心啦！我真係望一望，我想揾窿捐啦，啱唔啱啊？即係我唔會覺得要 OK 喎。咁呢個事實嚟㗎嘛，因為係同埋就係越係事實先至越撩到你，先至越玻璃心㗎嘛。你如果唔係事實嘅，都唔介意啦，一定唔係事實，即係基本上係
狗噏啦，或者謊言啦，啱唔啱？係啦，你都唔會理佢啦，唔會理佢，係事實，即係係啊。係，咁係咯，我唔會話喂唔係喎，我冇肥到喎，即係我唔會噶嘛，根本就係隻豬咁冇辦法啦，咁係咯，減肥咯。跟住會點啊？咁樣點樣面對咧？咪減肥咯，咁因為事實啊嘛，我介意啊嘛，原來，咁所以就係最好嘅減肥方法，你就要接受自己係真係肥嘅，OK，唔好淨係影相揾嗰個角度，我揾啲衫去遮。即係唔好着啲闊袍大袖愛嚟遮住咁就面對佢啦，咁咪棒棒棒咯，係啊，係啊，咪排毒咯，即係戒口咯，嚇做多啲運動咯，仲有啲咩啫？冇啦，即係一睇醫生睇下自己有冇病，我得三個方法嘅啫喎，我冇諗到第二個方法，係啊，我又唔會走去抽脂。你嘅反應。其實係即係照鏡咯，即係你睇同你嘅反應就係睇到自己，而唔係睇到即係你可能係話你嗰個人你可以話佢係好 mean 啊，好坦白唔好心地啊。咁但係你嗰個反應，你就可以睇到自己咯。即係所以就算係呢啲令到你自己覺得係玻璃心嘅批評，其實都係如果從一個好嘅方面正面去睇，就係你可以用呢個機會。睇清楚自己啦！原來我咁介意我肥定瘦嘅，咁你咪要睇下其實係咪真係肥定瘦係咁緊要咧？係好緊要啊！我介意咯，會唔緊要啫，大佬啊！我介意，但係唔緊要咁啊！我好唔小心，我成日都打爛玻璃杯嘅，即係頭先你一路講，我諗到一個畫面就係，即係我打爛咗玻璃杯，我要清理噶嘛。咁我清理嘅時候，執起嗰個玻璃嘅時候，要小心啲，然之後即係。你頭先話講照鏡嘛，就係喺個 moment 喺度照鏡係喎，原來係我唔小心，咁就要即係接受我唔小心，我學下啦，下次小心啲啦，只可以咁咯，係咪？係啊，自己反照自己。呢個啲似佛學講嗰個靜觀嗰個處理啊，就係你望住呢一個爛局 ，OK 係爛啦，係我係肥嘅，我係好唔中意人哋話我肥，咁我真係好 hurt。Lilian 你真係好 hurt 啦 ，OK？咁係咁樣噶咯喎，咁咪接受咯，接受就要解決咯，係啊。係啊，係。極端啲嘅做法，我哋日日都話你肥，等你聽1000次，你聽1000次聽到麻木，係已經麻木，係即係你見住嗰盤水有啲漣漪咁樣樣，你每秒鐘都睇住呢個漣漪，你就會平靜噶啦，你就會平靜噶啦，漣漪就係平靜，係啊，以毒攻毒，正常化，記得。係咪好笑咧？冇嘢嘅，合理化咗佢係嘛？喂，大佬啊，都一把年紀啦，你只會積聚個脂肪嘅啫，人都係咁，我媽都係咁嘅，你黐嘅咁咪算啦。正常埋阿媽，呢個叫放棄，OK，呢個叫放棄。同埋嗰啲唔好嘅朋友，令自己唔舒服嘅人咧 ，remove 遠啲啊，拎走佢。係啊，佢講一次呢個走得㗎啦。以後見唔識你啊 ，WhatsApp 到裏面走。所以人越大，年紀越大，朋友越少咯。因為你越嚟越睇到邊啲人係真正值得留低喺身邊㗎嘛。係朋友最多㗎。時間太少。係，不過又唔想去到 self denial，即係自我否定，係咪？即係我逃避現實，否定朋友啫嘛。係啦，我就否定你否定損友，損友，我覺得咁真係好肥啊嘛，咁佢忍唔住都言之成理啦，係咪啊？喺個街度，喂，你肥到嗰樣，佢明知道佢應該要控制，但係佢控制唔到啦，咁可能都係我問題，會唔會啊？我唔知。喂，但係佢唔係選擇得晒喎，佢有一個動力喎，咁你減完肥之後專登約佢撞佢出嚟咧，然後喺佢面前養，睇下有咩反應。咁我減完肥，我擔張凳仔喺佢公司樓下，睇下佢見唔見。哇！你瘦翻多，得你可以做翻朋友啦，係嘛？咁都好，咁都好，你就成功地將一個批評轉化做一個機會啦。我而家係咁樣，好 positive， 係好 positive， 好 positive，係。咁我哋今日傾偈有冇符合到我哋主題啊？我哋有冇理題啊？好啊，我都覺得好有得着啊！我都真係有啲 point 係入咗心噶。係啊，我哋講緊，我中意你嗰句善良啊。係啊，差唔多啦。咁啊，大家有冇關注過我哋咧？對於今集你有啲咩嘢嘅睇法咧？又或者想我哋下一次講呢啲跨國嘅
嘅題目係有下一個係咩咧？咁樣咁啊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樣咁中意就 follow 我哋啦。我哋 social media handle 咧係 Flo Women's Club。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